大家好，又有 Gary 啦。嗱，今日煲湯，一個好潤肺嘅湯，同埋咧好豐富鉀嘅湯，即係咧，特別你咧食咗好多年血壓藥啦，咁咧好多時候咧你會流失咗鉀嘅，咁咧要飲大啲湯嚟補一補啦。嗱，首先有南瓜。咁咧，南瓜咧我就冇用到圓形嘅南瓜，因為太甜啦。我中意用呢啲長形嘅南瓜，咁咧佢冇咁甜。嗱，咁南瓜嘅好處大家都好清楚啦，其中佢有胡蘿蔔素啦。咁有時咧好老實，我哋呢啲眼咧就開始退化，好容易有老化。得閒咧食啲南瓜咧，退化得慢啲。另外佢咧同呢個栗子咧會含一個鉀。咁如果有食血壓藥嘅朋友都知噶啦，咁咧當你食血壓藥食到咁上一年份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我哋身體會流失鉀，栗子都係可以補鉀，缺乏咗鉀咧，好容易咧心律不正嘅，即係你個心臟跳得唔靚仔啦，即係唔平均啦，咁係好危險噶啦，所以好需要補鉀。除咗香蕉啦，南瓜、栗子都好有用嘅。咁栗子又有好豐富嘅營養啦，咁同埋咧佢可以防癌嘅。呢兩樣嘢都有好豐富嘅抗氧化劑，所以大家得閒食多啲啦。咁尤其嗱，今次咧我係用栗子肉嘅，懶啊，因為我咁栗子雖然好有益，但係如果你消化不良同埋大肚婆，咁就暫時啦，唔好食住啦，遲啲先啦。蜜棗2粒到嘅蜜棗就得啦，其實好潤嘅蜜棗。嗱，百合啦，潤肺止咳，大家都知噶啦。除咗潤肺止咳之外咧，其實佢可以安神噶。咁夜晚瞓得唔好咧，咁煲湯嘅時候咧落少百合啦。嗱，跟住雪耳啦。嗱，我唔需要用咁大朵嘅，我用一半就夠噶啦。係啦，太多啊。咁啊，等間我有啲特別處理，因為我見到佢有啲唔係咁靚仔，我懷疑佢入邊有啲蟲。好多時候咧，雪耳嘅中間個位咧可能會有蟲嘅。咁你見到有啲黑點嘅時候咧，咁要小心啦。咁我哋等間會有啲特別處理。咁唔好嘥咗佢，食得噶嘛。係啊，咁唔需要咁大隻嘅，其實咧半隻就已經夠煲噶。咁雪耳亦都好潤肺嘅，都知噶啦呢樣嘢。咁呢幾樣嘢夾埋一齊，除咗潤肺止咳之外咧，其實咧我主要咧就想去補一補鉀，俾屋企嘅老人家飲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同佢都食咗好耐嘅血壓藥噶啦，咁流失咗好多鉀，咁咧驚平時補充得唔夠多，咁咧用湯去補充下啦。嗱，跟住咧蜜棗咧，我哋咧先浸一浸佢先啦，咁煲嘅時候咪可以快啲咯，俾多2粒啦，落咗去之後咧，煲湯就甜噶啦。嗱，雪耳咧，嗱我哋切開佢啦，有啲硬嘅，小心啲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浸咗之後先雪嘅，但係浸咗之後咧，你用唔晒噶嘛。嗱，我哋搵水浸一浸佢，係啦，搵水浸一浸佢，半隻發大咗已經好夠噶啦。嗱，雪呢個百合咧，等間我哋都要搣一搣佢下邊嗰啲花瓣嗰啲嘢。嗱，跟住咧南瓜啦，南瓜咧嗱，你可以咁樣去皮，個皮咧我唔要啦。嗱，你洗淨咗咧，你可以考慮放埋落去嘅。南瓜皮都好有益，但係我成日驚一樣嘢就係農藥嘅問題啊，所以咧我寧願唔要啦。嗱，然後咧啲核咧唔要啦。咁南瓜係補，係知乜都食得嘅，咁但係算啱我少少，跟住咧大粒啲，我哋切咗佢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嘅。南瓜煲南瓜嗱，南瓜咧你可以咧用個刀中間咁一落去咧，你就好容易切得到佢啦。跟住咧栗子肉啦，嗱啲栗子肉咧買翻嚟嘅，懶啊嘛有時，咁咧我哋將佢一開二煲嘅時候快啲淋啊，快啲淋。街市咧一定買到噶啦，而家街市有好多嘅。嗱，你見到有啲唔係咁靚仔黑地咧，懷疑嘅你唔睇唔順眼嘅嘢咧，你可以把刀批咗佢嘅。只係好好食嘅，攞嚟做蛋糕特別正。嗱，通常我煲湯咧一定有啲肉噶。嗱，其實唔落肉都得嘅，你可以煲素湯，但係咧少少肉啦，有啲味道啊嘛。咁我有豬肉食啦，又可以。嗱，雪耳。嗱，浸軟咗之後咧，嗱我哋剪開佢先。咁有啲人中意剪得好散嘅，但係我就中意佢一棵棵咁樣。咁咧，我等飲湯嗰時食佢嘅時候容易啲啦。嗱，百合咧見到有啲黑色點嘅，其實咧嗰啲咪去咗佢咯，個少少唔緊要啦，去咗佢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嗰少少我哋搣咗佢，
咁好容易咪真係浸腍咗。嗱，我哋將啲豬肉出一出水先。嗱，佢兩邊變色咧，你可以攞佢出嚟噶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整你鍋水。嗱，我哋落少鹽落去。嗱，少鹽。嗱，跟住我哋落啲栗子落去咧，輕輕烚一烚佢。嗱，我唔知佢用咩方法嚟剝皮啊。咁你有啲鹽水揦揦佢咧，佢表面都有啲咩污糟嘢啊，呢啲路咧就會容易甩出嚟啊。呢個世界而家今時今日好難講噶嘛，你點知用咩方法？咁唔知啊，所以咧就穩陣啲，搵少鹽水揦一揦佢，跟住我哋另外跟住我哋準備煲水啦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啲雪耳出一出水。嗱，如果有蟲仔嘅話咧，呢刻咧佢就會飄晒出嚟噶啦。所以咧呢個比較穩陣嘅方法，出一出水。佢有蟲仔嘅話咧，喺個心嗰度有啲蟲仔嘅話咧，佢而家會走出嚟。所以你個煲水都要大啲嘅，俾多少少水，咁咧佢走咗出嚟之後咧，佢就唔會黐翻落啲雪耳度，可能會沉底啦。即有時要變通下，有時睇到你覺得勢色唔對，有時我哋要做多少嘢。跟住我哋將佢擎一擎乾水啦，又或者搵啲凍水咧，水喉水咧沖一沖佢，咁啊更加穩陣啦。嗱，然後啦，嗱，我哋將啲所有料放晒落去啦。呢個3 lit 記得3 lit 啦，3 lit 左右嘅煲啦，3公升嘅煲。咁你將啲料，其實我通常啲料都比較多，因為我啲煲比較細，咁但我眼闊肚窄，所以好多料啊。咁咧，我哋放晒料落去咧，跟住加水啦。加到80%滿到咧就 OK 噶啦。咁以防佢滾瀉啊，大佬。因為咧我會冚過嚟煲噶嘛，所以會谷翻上嚟嘅。咁咧80%滿嘅水咧就 OK 噶啦。通常用滾水嘅快啲啊，其實冇乜特別作用，快啲。跟住咧，我哋滾起去咧，收慢火煲。嗱，滾起去咧，收慢火煲45分鐘到啦，差唔多夠噶啦。南瓜等陣間先落，因為咧南瓜咧好快會融化嘅，所以咧嗱，我煲到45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啲水已經少咗啦，我哋加翻啲南瓜落去。太早加南瓜咧，佢會溶晒嘅，除非你想煲南瓜溶湯啦，咁咪早啲落咯。咁你想起碼有啲嘢食到嘅、見到嘅，咁咧我哋咧差唔多最後嘅時候先放啦。放咗南瓜之後咧，煲10幾20分鐘咧就搞掂噶啦。呢啲湯唔會煲到好耐嘅，嗱聲咁其實煲得耐比代表好。嗱，跟住我哋煲翻15至20分鐘到咧，咁就 OK 噶啦，基本上係飲得。搞掂噶啦，南瓜好快就軟啦。嗱，跟住咧好簡單嘅啫，搭翻啲鹽，搞掂，咁啊飲得噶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好潤噶，因為咁多嘅雪耳有百合啊，啲炸嘢全部都好嘢嘅。變咧而家天氣變啦，咁咧朝頭早同夜晚黑咧有時會咳嘅，乾咳啊。咁特別容易咳啦，夜晚嘅時候對翻啖啊，幫老手噶，絕對幫老手。又簡單，好普通嘅材料，冇好平嘅嘢，唔係咩名貴嘢，但係有用嘅。嗱，好正噶，其實渣係比較多，我啲湯比較濃嘅通常，因為咧咁啊可以快啲嘛。嗱，搞掂，甜甜地幾好飲嘅，其實啲咁多鹹味，甜甜地咁，咁又有豬肉可以食下咁。即係有湯渣，其實可以當餸嘅。簡單嚟講，南瓜趁而家呢個時候，南瓜係靚嘅，仲係食多少少咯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請訂閱，訂閱咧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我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嗱，好清甜嘅，其實清甜，因為有時兩粒蜜棗喺下邊，有南瓜，好鬼正嘅。如果唔落肉咧，落少冰糖咧就可以變糖水嘅，其實都係呢啲嘢嘅啫嘛。係啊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呢個好簡單嘅湯水，幫下大家潤下肺，食開血壓藥嘅朋友補一補鉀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啊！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